另外一種係較為唔係咁常見嘅，咁其實就係一啲所謂一啲嘅，其實 cyber security 啦嚟講咧，呢一行咧好唔好做？好，大家好，歡迎嚟到咪報紙啊！我哋今日咧又到翻我哋呢個 Meaningful 裏面嘅 IT section 啦，我哋亦都有老表喺度嘅，耶！哇，幾靚仔今日！我今日已經話老表成個 Batman 咁啊，Batman 咁啊！咁好啦，咁我哋上次即係一路以嚟啦，我哋終於講晒乜嘢係 IT 啦，老表入行係點啦，嗰陣時咁同而家有咩分別啦？咁啊啲咩 standard 啦？咁跟住然後做打工仔嘅時候啦，係咪做打工仔？係啊，翻工係點？跟住然後坐到屎忽痕啊！咁跟住然後應該點樣做咧？或者揼石仔嘅你願意一路揼石仔嚟，應該有啲咩 preparation 嘅？咁呢個搞掂晒啦，我哋真係入去一啲關於 IT 上嘅一種 topic 啦。咁喺個 IT 上 topic 裏面咧，我都同老表傾過偈嘅之前。咁佢都俾咗幾個 section，同埋以前咧，咁喺我哋 Discord 裏面咧，佢 provide 咗一個 informational sources 係一個 map 嚟嘅。係咪？呢一個 systematic 嘅，或者你讀啲乜嘢上乜嘢？一個可以係叫 career path 嘅 roadmap。係啦，一個 career path 嘅 roadmap 啦。咁老表俾咗我哋，咁佢就分開咗4個 section，今次係俾咗大家嘅。咁就係一個叫 information security 啦，一個 cloud technology 啦，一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啦，同埋一個 digital infrastructure 嘅。咁老表，我話俾你聽啦，我就將你呢啲 idea 咧抌咗上去 Flash 度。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原來我發現咧，我哋嘅投票原來 information security 呢樣嘢咧係投票得最高嘅，最多人想知，最想知嘅嘢，最多人想入行了解，係啦，冇錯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講呢個 information security 先嘅，咁之後我哋可以慢慢睇下老表會唔會 sneak and peek 其他嘅去路啦。咁嚟到呢度之前咧，我哋講 information 之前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對呢一個 IT 嘅 information 啊，或者一啲 knowledge 啊，或者呢啲咁嘅 interview 啊，咁不妨 follow 我哋咪報紙啦。咁亦都老表佢自己有個打機嘅平台啦。咁得閒揾佢傾下偈，吹下水都冇問題㗎，但係佢不定時啊。OK，所以好啦，咁我哋今日節目終於開始啦。我哋今日嘅 topic 就係 security 啦。OK，informational security。好啦，咁我哋不如問一問，其實 information security 係啲乜嘢嚟嘅，老表？喺 IT 上 information security 就係而家大家所講嘅 cyber security 啦。但係早期未有 cyber security 呢個 term 嘅，咁佢哋就攞可能以information security 做一個統稱啦。因為如果你用 data security 就好奇怪嘅。咁 information 係會較為正常少少咯。即係一個統稱嚟嘅啫。統稱嚟嘅啫。但係而家改咗㗎，你而家通常呢個統稱都叫 cyber security。但係如果你講到統稱裡面，應該入邊有啲唔同嘅分類㗎，係咪？大概可唔可以話分成幾多個唔同嘅方向啊，或者唔同嘅 category 咧？嗱，如果講 IT 上嗰個 cyber security 咧，其實佢哋有分兩類嘅，一類就 physical。一類就 virtual 嘅，嗰陣時 cyber security 個名未出㗎嘛，就叫 virtual security 啦。咁而家冇人叫 virtual security 㗎，而家都係叫翻 cyber security 㗎啦。咁但係就因為啲 terms 成日轉咧，啲人開始混淆咗 cyber security 究竟有冇 physical security 咧？係有嘅。OK， 即係好似你上次講話將嗰個同事啊，最安全嘅就係塞佢落個水桶，抌佢落公海咁啊！嗰個有 physical 係包埋 physical 嘅，因為譬如話 IT 呢行咁講啊，你係睇 data center 嘅，你係 design data center 或者你營運 data center 嘅，咁你門口嗰啲咪叫 physical 嘅 security 咯，即係嗰啲鐵閘啊、捲閘啊、security guard 嗰啲就係 physical security 嚟㗎啦。咁如果你話 cyber security 裏面有冇啲再分類少少，或者會唔會有啲 cyber security 嘅？其實而家冇再細分㗎啦，冇再細分嘅。佢個工種會有少少分別，但係佢裏邊都係講任何 virtual data 都嘅 security 就係 under cyber security。咁如果喺工種裏面，你哋會點樣分呢？工種嘅嚟講嘅話，就去翻啊，譬如話有啲可能係 security governance 或者 cyber security governance 啊，即係齋去控制啊，或者去俾 guideline 啊，或者俾 procedure 俾人哋去跟。
OK 有班嘅，即係 management 咧，你當 OK 咁另外一班係真係去 maintain 嘅，即係你所謂啊，可能第一集嘅 IT support 啦。咁但係佢哋主力可能係真係去搞一啲 cyber security 上嘅改動啊，或者 configuration 喺公司嘅 system 裏邊啦。咁另外一種係較為唔係咁常見嘅，咁其實就係一啲所謂一啲改邪歸正嘅 hacker 啦。呢個幾 interesting 喎。係啊，幾得意喎。理論上 hacker 有啲出名嘅 hacker 出名嘅 system 啊，或者出名嘅一啲所謂嘅公司嘅話咧，佢哋最後都會俾人所謂周到或者捉到啦。咁但係佢哋有啲人就會轉咗型，就做去咗嗰啲 cyber security 公司裏邊做。咁呢樣嘢都唔錯喎，聽落嚟都可以插到幾集俾我哋傾下偈喎。但係嗱，首先一樣嘢，其實就你話唔算係一個，算唔算係一個都市傳說咧？又唔係好算嘅，其實 cyber security 啦嚟講咧，呢一行咧係門檻好高，OK？好難入嘅，但係你話好唔好做，咁你睇下你自己嘅能力啦，或者你好唔好揾啊，即係人工方面好唔好？咁佢通常都好好嘅人工係，但係門檻係好高㗎，OK？即係你可能話我一個 fresh grad 或者啱啱出嚟畢業嘅人，你去做 cyber security， 你好難入到行嘅，除非一間 security 公司話請一啲 entry level 你入咗去啦，跟住你慢慢喺裏邊再培訓啊，或者咩 training 又好咩都好。如果唔係嘅話，你好難會入到行嘅。如果你唔去考啲嘅話，即係一個比較，會唔會算係一個比較 advanced 啲嘅一個 career path 嚟咁講？以一個 advanced 少少嘅 career path 咯。咁如果喺一個咁 advanced career path 裏面，咁我哋唔好講世界性啦。咁我哋大部分觀眾應該都係喺香港，尤其是 press 嘅朋友都係，因為我用廣東話去擺呢個topic 啦。咁所以應該都係圍繞好多香港一啲 IT 界嘅朋友啊，或者有對 IT 有興趣嘅朋友，咁幫佢哋問一個小嘅 question。咁你曾經都喺香港做過嘢啦。咁我想問一問，究竟喺香港裏面啊，其實喺呢個 information security 嘅呢個或者 cyber security 呢一個 job 啦，OK 個 occupation 啦，係佢哋重唔重視呢樣嘢嘅咧？亦都多唔多呢種公司俾佢哋入去做嘅咧？差唔多間做有 IT 部門嘅公司都會請人。但係頭先我所講啦，佢請嗰啲唔係入去 hands on 嗰啲或者 support 嗰啲，佢請嗰啲入去 manage 嗰啲，即係 management 級嗰邊就比較多。係啦，所以我之前講啦，門檻高，咁即係話你唔係一個 fresh grad 入到去啦，你要至少可能7-8年年資，而係接觸過 cyber security，咁你先有機會入到啲公司。因為喺佢哋啲公司角度嚟講咧，無論佢係 technology 公司又好，普通銷售公司都好啦，或者地產公司都好咧，佢哋係需要人去管理多過需要人去 support。佢開頭冇噶嘛啲嘢，佢開頭冇 guidelines、冇 framework、冇 procedure 噶嘛，咁就係佢要請一啲人去翻嚟寫咗依紮嘢。即係點都冇可能係一步登天，我一踏入去就係做呢樣嘢，都要冇可能嘅，都要冇可能嘅，要拗嘅，因為 cyber security 你差唔多要識好多嘢，你先至 manage 到 cyber security。因為你冇即係你都頭先講啦，嗰陣時叫 information security 噶嘛，咁點為之 information 咧？information 咁咪即係所有 data 啦，咁啲 data 喺邊度嚟啊 ？system 咯，咁即係話你 software 係會有 security，net 會有 security，理論上嚟講 cyber security 就包晒所有嘢，大包圍晒所有嘢咯。所以如果你咁講，即係好似一個 generous 咁樣，一個 IT generous 乜嘢都要。係啊，所以佢哋譬如話出邊有啲國際認可嘅 cert， 佢考嘅嘢係一大半係 management 啊、governance 啊，或者去計個 risk assessment 啊，即係風險評估嗰啲嘢，多過話叫你去 Windows set 嘢咯，或者做一個 configuration 咯，好少呢啲嘢嘅，好少嘅。咁我哋不如諗一諗就係佢哋，因為今日係一個比較 intro 啲啦，我唔想走得太深太遠啦。咁俾大家觀眾有少少消化下先，等你哋消化下乜嘢係呢個 career 係點，或者呢個informational security 或者 cyber security 嘅嘢。咁因為始終我知道一個比較難講或者一個比較大嘅 topic 係咪？咁我想問一問就關於一啲 career path 上面嘅嘢，就係
如果一個人入咗去呢一個 cyber security 嘅方向裏面，咁其實你覺得呢一個發展機會高唔高？即係喺嗰個 career path 會點樣發展啊？又或者長遠嚟講啦，就係話係每一個好嘅 career path 咧？如果喺 IT 上，尤其是用而家嘅 generation 嚟睇，其實係調轉嚟諗嘅。OK，點為之調轉嚟諗咧？你係 programmer，係你想入 security， 即係 software security 啦。係咁諗嘅，即係你唔係話因為我要入 cyber security， 我要學寫 program， 係本身你識寫 program，但係你想專注喺 security 上或者 cyber security 上，即係等於你識 network， 你砌 network 嘅好勁嘅，但係我主力係做 network security。It's like a single path 咁走嘅，一個 niche 少少或者好 professional 嘅 path 咯。OK， 咁即係其實佢係一個我要做呢一個，譬如話for example 啦 ，developer 嗰邊啦，一個 developer 嘅 security， 一個 development 嘅 security， 咁 data security， 咁我就又行翻落去嗰個 development 嗰度啦，即係 programming 啊嗰扎咁嘅嘢。咁如果我一路上去，我就自然慢慢 if I OK， 我係 aim for the top 嘅，即係我好進取嘅。咁即係有一日去到呢一個位，就係去翻嗰個 development 入邊嘅 security， 係嘛？咁有冇啲係話，喂，有冇啲你遇過嘅人係報晒咁多嘅 generous 咧？嗱，最後出邊好多唔同 cyber security 嘅 cert 嘅，國際認可嘅。最出名嗰張 CISSP 咧，OK， 嗰張就差唔多你乜都識嘅要。理所當然咧，佢有分開嘅，有啲係淨係 software 嘅 software security，淨係 cloud security，有啲係淨係 management 嘅啫。OK，咁但係最出名嗰張 CISSP 就真係包含晒頭先你講嘅嘢啦，即係乜都識嘅一個人。乜都要識，因為你係 system professional。其實去到嗰個位，會唔會已經係個 consultant 嘅？你一來通常係 consultant 啦，通常係 consultant 先攞啦；二來通常你已經係 manager grade 啊，即係已經係 manager 嘅人，或者係 lead 嘅 middle up 嘅 level 嘅主力去管或者點樣做 governance， 或者要寫 guideline，幫公司去搞呢啲 internal 嘢，或者你係可能係賣緊公司嘅一個 security product。OK，咁你通常都會有 CISSP 呢張 cert 嘅，OK，但係譬如話你係唔係需要咧？如果你係管理，你一定要需要咯；如果你係顧問，你一定要需要咯。但係你如果係入咗喺一間做 security product 嘅嘢，我唔理佢係 hardware 定 software 啦，嗰間公司本身係做 cyber security 嘢噶嘛，咁其實你已經係一路接觸緊，一路學緊嘢噶啦。咁你究竟需唔需要張 cert 咧？都係嗰句咯，你要入去 management 咪要咯。cyber security 可以好多包晒所有嘢，其實佢裏邊再會有細分咯。OK， 即係一嚿一嚿咁拆翻出嚟。咁其實我哋可以之後慢慢講每一個 parts 係咯。你樣樣都有 security 噶嘛？你樣樣都有 security， 咁但係佢想統稱為 cyber security 啫嘛。咁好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即係我哋 IT 裡面嘅一種 structure，或者你要讀啲乜嘢咧？其實我會 post 我哋嘅 Discord 喺我哋下面嗰個留言度啦。咁你哋可以 hop into 我哋個 Discord。咁我哋有個 IT 部分嘅，咁嗰個係屬於老表嘅。咁佢都 post 咗一個 roadmap 俾大家，你哋大家可以睇一睇先。咁好啦，咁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唔好俾咁多大家一個 introduction 啦，或者一個 information 先啦。咁俾一少少 idea，大家喺對呢個 IT 嘅cyber security 裏面係有興趣嘅朋友啦。咁亦都想老表，如果佢哋真係俾 very green，OK， 一個好啱啱出嚟嘅人啊，或者一啲想入去呢一個 cyber security 嘅朋友啦，你會有啲咩 advice 俾佢哋先啊？而家學咗 basic 嘢先咯，都係學咗 basic 嘢先，係啊，即係行內嘅繼續揼你嘅，係咯，繼續浸下。即係如果你係寫 code 嘅，你揼 code 嘅，咁你好想接觸 security 嘅。咁其實你本身你做緊嗰陣時都有少少 cyber security 嘅寫曲嘅 module 㗎啦，OK。咁你可能喺 software 嘅 cyber security 會較為熟啲啦。咁 which 係有 cert 係可以淨係 cert 依樣嘢嘅，就唔需好似頭先我講要 cert 啲好大圍嘅 management 嘅 certificate。咁你可以 cert 真係可能係 software 上嘅嘢咯。咁但係嗰句咯，你一定要識寫 software 先 cert 到㗎。所以
keep 住你而家要做嘅嘢。譬如話 physical 嘅，你話我係 physical security 嘅，即係譬如話門禁系統，即係 ACS 啊，或者叫閉路電視 CCTV 嗰啲咧，我係 physical 嘅 security 嘅人。OK， 咁但係其實cyber security 係包埋呢啲嘢嘅。咁你需唔需要攞咧？又未必話一定要使嘅。咁問題就係攞咗會好啲咯。咁又可以話，即係我哋用翻上次屎忽痕嗰個狀態啦。我哋都會有一個心態㗎，即係你點樣去？佢哋有冇話俾你聽？點樣用咩心態去 determine 自己 is it ready to next stage 咧？因為好多人就可能真係長期揼好想做，但係永遠都 bypass 唔到嗰個感覺㗎嘛。3至5年後咯。3至5年後，呢個係一個少少建議。3至5年係咪就係試下考一個 cert 咁走上去嘅？定係？係啊，你試一試去考一張 open exam 啊，或者即係國際認可嘅 certificate 啦。你可能啱啱出嚟做嘢，咁做咗3年4年左右，你咪試下呢啲嘢咯，試下考張 cyber security cert，睇下自己係唔係中意咯。OK， 咁好啦，我哋今日都 long story short 啦，咁我哋 keep it simple 啦，今日就咁大家對 cyber security 有興趣，亦都真係想試下走去做呢一個 cyber security 嘅朋友嘅話咧，好似老表咁講啦，即係做3年4年到，唔好 hesitate。係咪唔好 hesitate？ 試下考咗個考唔考到先，係啦，考到嘅話，咁就慢慢就喺呢個 cyber security 嘅方向就邁進啦，係咪咁解？係，因為其實係 cyber security 真正行內同你行外啊，外邊嘅人睇係兩回事嚟嘅。你可能好多人覺得哇，好似睇電影啊、電視劇集嗰啲啊，嗰啲其實你嗰啲唔係嗰啲嚟嘅。OK， cyber security 喺行內嚟講係較為係寫文為主啊，規劃為主啊。如果你話你要真係要好 hands on 嘅，咁你即係講我哋有另一張 cert 叫Ethic Hacker。OK， 嗰張就真係 for hacker 嘅。如果你係 hacker，你想從良，好似頭先我講，咁你可以考一張叫 Ethic Hacker 嘅，咁你係 hands on 做一啲 assessment 或者做 test 咯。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多謝老表上咗嚟同我哋傾下偈先啦。咁亦都係，如果大家對 cyber security 有興趣嘅時候，就考慮一下自己嘅方向啦。考想從良都可以考慮下啦。係啦，咁啊，多謝今日大家收聽我哋meaningful 嘅 cyber security introduction 呢一 part 啦。咁我哋希望我哋下次再請老表上嚟解釋下究竟 cyber security 有啲乜嘢做啊，或者佢哋有啲乜嘢嘅 management 嘅嘢啊，可以大家一齊傾下偈啊。咁啊，記住繼續留意我哋面冇字啦，咁啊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咁我繼續咧會喺我哋嘅 Threads 裏面咧提供一啲更多唔同嘅資訊啦，同埋post 啦，大家可以一齊互動下或者聯動下嘅。咁可以嘅話，如果真係有問題，如果大家入唔到我哋 Discord， 咁可以走去我哋留言嗰度，係啦，咁就留言俾老表，係啦，老表都會可以幫你解答嘅，我會幫佢逐一問題幫你解決噶啦。好，咁我哋今日又多謝老表先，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